大家好啊！今日搞乜鬼成個運動裝備出席呢？就係因為今日呢，我4年嚟第一次踩單車。咁我個朋友呢已經踩咗嗰度啊，佢出發先啦。因為我已經踩咗一橛路噶啦，只不過沿途風景呢都幾咁清幽啊，我覺得極值得影俾大家睇啊！我前邊係點呢？哇！你睇下朋友去到咁遠啦，我要追翻佢啊！佢已經拖慢腳步等我，咁我而家出發噶啦。睇下我而家如果揸住部手機，可唔可以踩到啦？喺香港呢，租單車嘅時候呢，我都做過呢個動作，我希望我做到啦吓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而家呢，我個單車遊呢就行到一個地區，你見到後邊咁壯麗嘅就係一啲桂花籽田啊！咁啊，我哋依家就係勇闖呢一個人哋嘅田地，咁然後就影低俾大家睇，幾靚係嘛？咁啊嗱，我撳翻去前方俾大家睇下點先。係啦，嗱，而家我已經用過自拍神棍咧，就影俾大家睇，係啦，哇，真係好浩瀚啊！原來咧高速公路咧影過嚟一片咁靚黃色加綠色嘅地方咧就係咁噶啦。我 zoom 咁近啲俾你睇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啦，個高速公路咧就喺側邊嘅，哇！可能我唔係夠高啊，我再影高啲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要將個鏡頭再縮翻細啲，係咪好浩瀚？嗱，我哋頭先呢就由呢度啦，咁我拍低咗部單車就衝咗過入嚟呢度，見到呢唔好放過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天空有一架飛機飛緊，咁咯，係咁啊，舉到最高噶啦！今日天朗氣清，就適宜踩單車，同埋嚟到呢一片咁靚、咁黃、咁燦爛嘅，係唔捨得走。嗱，我已經交足功課噶啦嚇。